Hello， 大家好，係我的文字啦。咁今日我就會介紹呢個我由淘寶買翻嚟嘅 PP 卡機台嘅卡啦，係啦。就封面就有呢兩張一張細卡嘅，係啦，一張細卡，一張大卡啦。之後後面就係咁嘅，係啦，咁有呢三張同埋呢三張細卡嘅，而家跟住清楚先。係啦，同埋呢個 PP 機台啦，係啦，咁我就係今日買就今日先整嘅，係啦，咁首先咧我就會俾大家睇埋一啲我同人哋換咗翻嚟嘅 PP 機台嘅細卡同大卡嘅，咁每個都係有2張啦，咁我其實淨係用一個軟綿綿朱古力洋裝咧就可以換到呢4張啦，係啦。即係首先就有呢張嘅蘇菲嘅阿基啦，好啦，呢張阿基啦，之後就係雨上姐姐嘅呢一個 Prism 中品牌嘅細卡啦，係啦，同埋呢一張大卡嘅 Lala， 係啦 ，Twinkle Ribbon 啦 ，N 嘅，係啦，同埋呢對鞋嘅連埋都係 N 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就而家先打開呢張卡先啦，先搬開其他嘢先。係啦，就開呢個啦，準備。淨係要整少少嘢啫。唔得，太恐怖啊！好靚啊！嗰個咩嚟㗎？早晨啊，今日我有件事想同大家宣佈啊！你覺得自己似邊個明星啊？黎耀祥。唔似。你似大番薯。哦，蘇基嘅。咪玩啊！你哋喺度整緊啲嘢？我哋係夢想的女仔啊！哦，係咩啊？唔係。咁我就記得個網站話過好似有啲 CR 嘅，不過我就唔知有冇攞到啲 CR 嘅。係啦，總之點啦。我決定去做一份新嘅工作。哦，講真㗎？係啊。我淨係封面係咁啦，應該全部都係我第一務拯救全世界啊！即係你會做特務？假卡嚟嘅，係啊。西元都翻嚟啦！冇有新車、新架撐，仲有新武器嘅，仲之乜都有。哇！哇，正到爆啊！你真係會去拯救全世界啊？係啊，我話你。係啊，咁我就會攞鉸剪過嚟。啊，唔係，我唔使攞。係啦，呢啲就先睇咗細卡先啦。係啦，細卡。係啦，咁就係用嗰個橡筋箍住。睇下，咁係啦，全部都係假卡。係啦，首先就係呢張 Lala 啦，呢張 Miley 啦 ，Sion 嘅呢一張啦 ，Miley 啦。Lala 嘅 CR 啊 ，yes， 仲有 Miley 嘅 CR， 之後就係Sophie 嘅呢一張啦 ，Miley 嘅呢一張 PR 啦 ，Sion 嘅 CR 啦 ，Sion 嘅呢個頭飾嘅，係啦，好嘢，啦，之後就有呢一沓嘅大卡嘅，係啦，咁就有 Miley 嘅 PR 啦。Miley 嘅 N 啦 ，Miley 嘅 N 啦 ，Lala 嘅 N， 係啦，呢啲係啦，之後就係呢張嘅，係啦，咁就咁樣咯。咁啲大卡入面就冇細卡，就冇 CR 嘅，不過就啲細卡入面就有一啲 CR 啦，3張嘅。我幫你搞掂佢嘅。係啦，3張 CR 啦，係啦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，咁就如果有咩想講嘅，我就喺下面 play comment 啦。咁就而家就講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